好，各位，呢一個 video 係關於2012年嘅第5條 MC， 咁咧就考緊你occupational mobility 呢一個概念嘅。OK， 咁就 occupational mobility of labour 啦。咁個定義首先咧，大家要知啦，就係 ease and willingness of changing occupation。咁即係話咧，一個嘅勞工啦，佢咧有幾願意同埋有幾容易咧，係可以轉佢嘅職業嘅。嗱，呢度係講緊職業喎，留意翻咧，轉職業咧就唔同轉工喎。即係譬如舉例，我係一個老師，我轉工嘅意思咧就即係話，可能我由一間 A 學校嗰度去咗 B 學校嗰度做老師。咁但係咧呢個只係轉工，就唔係轉職業。咁但係而家 occupational mobility 嘅意思咧就係講緊有幾願意同埋有幾容易咧嚟到去轉職業。即係話直情係講緊轉行，即係舉例由一個老師變成一個我唔知啊，變成一個律師，或者一個老師變成一個廚師咁樣等等即係呢個亂噏啦嚇。咁但係大家你明我意思啦，就係講緊係轉行，其實就唔係講緊純粹轉工咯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我哋要諗下啦，以下邊一個嘅 option 咧係會增加咗轉工增加咗轉行嗰個嘅容易程度啦，或者嗰個勞工嘅意願嘅嗰個嘅意欲嘅。A 係錯嘅，點解咧？因為 A 嗰個咧 railway network 咧，純粹只會係增加咗嗰個員工佢轉工作地點嗰個嘅意欲同埋嗰個嘅ease 嘅啫，就唔會影響咗佢轉行嗰個嘅 willingness 同埋 ease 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應該係會令到咧係會令到 geographical mobility 上升先啱，就唔關 occupational mobility 事。好啦，boy 亦都唔啱嘅。License are required for more types of job in the labour market。當如果係越多牌要考，哇！你一定要攞到好多嘅牌，好多嘅認證，你先可以去轉行嘅話咧，就會令到轉行嗰個嘅難度係增加，即係個 ease 咧就會下降，係嘛？咁如果個 ease 下降嘅話，就即係話令到個 occupational mobility 咧，亦都係會下降啦，所以係錯嘅。好啦， C 就係答案啦。Tax allowance provide for continuing education。咁當有咗 continuing education， 如果而家有個免稅嗰個嘅額嚟到去鼓勵啲人嚟到去繼續持續進修咧，其實就會令到啲人咧嗰個嘅 skills 係會增加。咁當 skills 增加咗之後咧，就亦都會令到咧大家咧轉行嗰個嘅容易程度咧係增加。咁變相咧個 occupational mobility 咧都會增加，咁所以 C 係答案。好啦，D 點解唔係咧 ？Greater degree of specialization in production。話當如果 production 變得越嚟越專門化，咁即係話咧每一樣嘢都只係得特定嘅人係識做嘅啫喎。諗下係咪？即係話譬如生產一樣嘢，而家咧將佢咧切成咧10個唔同嘅步驟。咁咧每一個嘅勞工咧就只係識其中一個步驟嘅啫。哇！嗰個人咧就變成嗰個步驟嘅專家啦。哇！咁變相如果你要嗰個人佢由步驟1轉去做步驟10嘅話咧，其實咧講緊嗰個難度係增加咗，因為佢真係唔識，佢淨係識得做佢自己專門化嘅嗰個範疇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咧，當如果 degree of specialization 係越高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嗰個嘅 ease of changing occupation 咧就會越低。即係 occupational mobility 亦都會越低啦。